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唔同投保人喺佢哋唔同嘅人生階段裏邊咧，佢哋都會想法咧唔同咗。我哋咧做得比較長時間啦，保險咁可能有個人客單身，跟住佢拍拖結婚到開始退休甚至乎有機會經歷就係佢另一半行開咗，得返佢自己一個。咁喺唔同嘅人生階段咧，我哋都會睇到原來大部分客人咧都會有一啲思維模式咧，其實都好相似嘅。咁今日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其中有一兩個可能平時大家冇為意嘅操作。不過咧我又覺得值得同大家分享一下。有機會接觸啱啱畢業20零歲嘅後生仔啦，佢哋去選擇交保費咧，都會喜歡用信用卡啦，或者每月個數啦就未必可以做到，譬如1年嘅年供。而家咧，譬如有某一啲銀行會同保險公司合作啦，都可以做到免息分期嘅，亦都有機會會咁樣做。到個人客去到30零40歲度啦，事業有翻咁上下啦，咁好多時啲人客咧就即係鍾意一次過俾年供，原因係年供咧就會比月供就平6% 啦咁佢又覺得橫掂都係俾啦，因為揾多咗錢啊嘛亦都可能佢哋信用卡嗰個限額亦都大咗，咁佢哋就會鍾意俾年供嘅，用信用卡。而家喺市場上咧，我哋自動轉帳咧就可以月供啦、半年供啦、年供都做到嘅。去到50幾歲嘅時候咧，有陣時嘅人客個負擔比較重啦，可能亦都有小朋友啦咁屋企又要供樓啦咁水電煤啦，好多樣嘢變咗咧，佢就唔中意做自動轉帳咁原因咧係可能每個月揾翻嚟嘅錢當佢揾得可能唔少㗎，可能5、6萬，不過又要供樓，跟住又要交水電煤，跟住仔女有學費跟住又補習班，佢咧就會覺得如果咁樣 auto pay 咧，佢就好難做預算，即係如果有家室嘅啲好多時佢哋都會取消 auto pay。取消個 auto pay 嘅原因咧就係佢想自己有錢嗰刻先至交咯就唔想一出糧咁快就過咗數佢希望自己個資金喺嗰個零月裏邊嘅周轉做得好一啲，咁變咗佢哋會取消自動轉帳喎OK 好啦，咁跟住去到個人客咧60歲到接近退休嘅時候啦，甚至乎佢健康唔係幾好嘅時候點為之健康唔係幾好咧？就即係有陣時佢覺得自己記性啦，或者曾經試過大病啦，咁佢咧就會覺得我唔可以停咗啲醫療保險或者啲危疾唔停得如果即係我萬一真係重病，自己模模糊糊又唔記得每一年到期交保費斷咗我大件事，咁我以後又冇得保㗎咯喎，咁於是咧個人客咧去到嗰個歲數或者嗰個身體嘅狀態咧，佢又會 call 翻我哋出嚟，就叫我哋做翻自動轉帳嘅咁我都好明白嘅，因為我都睇到個人客嗰個狀態佢兼顧唔到咁多嘢當個人客喺30零歲嘅時候咧，個狀態 fit 嘅時候咧，佢哋就好精明嘅無論你係揀 auto pay 揀邊一張信用卡或者就算有啲成日中意儲錢有10零張保單，佢都會每次自己交，佢唔中意做 auto pay 嘅因為佢中意自己去管理啲錢幾時邊張交着數啲遲啲 last 嗰日先交又抵啲，佢會計呢啲嘢嘅。但係當佢去到60歲或者個身體突然間有大病嘅時候咧，佢經歷過咧，佢就覺得
醫療保險同危疾保險好重要，唔可以斷。咁變咗佢就會諗，哎呀，如果可以 auto pay 就好啦，即係變咗我唔使煩嚇。即係萬一我有一日入咗醫院就中風唔清醒嘅時候，啲醫療都唔會無端咁斷咗嚇。因為有啲人客咧，個醫療保險咧就冇撚儲錢買噶嘛，獨立買嘅，咁到期你唔交保費就停噶啦。咁佢就會有呢個好強嘅意識。咁所以當人客同我講嘅時候咧，我就知佢係好緊張啲保單嚇。咁我哋咪又出嚟又將佢仲去做翻 auto pay 咯嚇。喺我哋業員嚟講咧，其實即係客人最緊要佢方便同埋安心嚇，用乜嘢方法我哋都冇所謂嘅嚇。個人係有交保費有保障就 OK。不過喺我自己就睇到真係人客喺唔同人生階段、唔同嘅屋企經濟狀況、唔同嘅自己身體健康狀況，佢都會有鍾意選擇自動轉帳，鍾意年繳定月繳，有唔同嘅選擇。咁去到有一啲60零70歲嘅客人咧，好多時佢哋可能資金都比較充裕啦，變咗佢哋咧都會係交年繳嘅，即係我都會同佢哋講提佢哋嚇，喂，你今日咁精靈就冇問題啦，係啦，每年交保費。不過如果即係你突然間健康有咩問題，甚至乎我有啲客可能佢哋會一年去幾個唔同國家嚇，唔好理去旅行又好，或者出去公幹都好啦。咁你2、3個月唔翻嚟香港，有陣時我哋真係揾唔到佢就冇辦法㗎啦嘛嚇。我哋都試過啲人客係突然間揾嘅揾唔到，但係保費又到期，咁都冇辦法嚇，真係要斷。上2個月我試過有個同事嚇，咁佢咧就有一個人客就係買咗嗰啲叫做癌症醫療保險嚇，咁啊冇儲蓄成分㗎啦。咁個客人咧就60幾歲嚇，咁到期交保費咧就一路都揾唔到個客人嚇，咁個同事都好急啦嚇，喂，過咗1個月寬限期嚇，唔可以唔交㗎咯。咁 call 極佢都唔覆，咁啊覺得奇怪啦，唔通真係忙到咁樣？咁跟住咧佢就冇辦法啦 ，call 佢啲仔女嚇，咁佢啲仔女都20零30歲啦嚇，咁啊首先 call 個仔。咁咧個仔就話都應該冇乜嘢嘅嚇，佢可能喺國內啫，我了解下啦咁。咁跟住咧就先知原來個客人咧喺國內咧就通波就係心臟突然間塞啊，咁啊入咗醫院嚇，咁變咗就喺醫院又做手術啦，喺國內咁啊又即係停晒啦所有嘢，咁所以點解一路冇覆電話就係咁解嚇。咁啊個營業員又好急啦，咁啊再即係 call 佢啲仔女咧就話：喂，其實係咪有咩特別問題啊？即係你哋一係幫佢交咗先啦，如果唔係真係斷㗎啦，過晒寬限期。啲仔女咧又唔知點解啦，唔係經濟上問題嘅，以我哋所知嚇，但係咧都冇幫佢爸爸交嗰個癌症醫療保險。咁卒之咧就真係停咗斷咗啦嚇。咁斷咗之後咧，咁跟住隔多1個月啦。跟住個營業員咧，卒之都同到嗰個投保人咧通電話嚇，咁咧就了解到原來佢做咗通波仔，係有幾條血管塞咗，係啦，救翻條命嚇，唔係國內一路休息嚇，咁啱啱翻到嚟香港，咁佢先知原來個 agent 係咁揾佢，咁個 agent 咧都係咁同佢講，我之前不停揾你，你都冇覆電話。咁你以前喺國內又係咁嘅，咁我以為你忙啫，但係冇諗過你今次咁大件事。咁當然呢個人客佢心臟通波仔咧，就同嗰個癌症醫療保險係冇關係嘅嚇，即係唔會話因為佢斷咗有冇得 claim，因為根本係唔係保嗰樣嘢啊嘛嚇。咁但係個人客咧就即係真係冇辦法，以咁嘅身體狀態咧就冇辦法申請復效啦。咁亦都好彩個人客佢體諒啦嚇，佢都明白啦。咁亦都個營業員係真係即係有電話記錄，係揾過個客人好多次，亦都揾過佢啲仔女啦。有陣時我哋去諗嚇，即係原來個客人就係咁大件事，個狀態咁差，喺國內嘅醫院又冇覆到電話，係完全個狀態都做唔到。
咁佢保費又到期，咁點算呢？咁呢一個係一個啱啱我哋個幾月前嘅一個真實案例。咁我希望咧就將呢個真實故事講俾大家知。其實我自己咧就一路都提呢下嘅醫療保險咧，真係特別係高端醫療，因為保障嘅銀碼大。我真係鼓勵啲人客咧係做自動轉賬嘅嚇。咁當然亦都有好多人客，佢哋係覺得自己好精明係啦，每一個月嚇喺度計到邊一日最遲嗰日交係啦，就唔使咁早交嚇。即係自己好好安排自己嘅錢點用啦嚇。但係即係如果你話經濟能力許可嘅，就做咗 auto pay 安心啲嘅。如果唔係真係好似呢個人客咁啱佢買嗰個係癌症醫療保險啫。如果係高端醫療真係停咗，又賠唔到又保唔到，咁如果客人又以為自己賠得到，咁呢個 case 又會唔會想東張西望呢？希望即係各位投保人都明白，我哋有陣時叫你做自動轉賬，有啲客就話：哎呀我驚銀行會過多我啊咁。其實我真係做咗咁耐啊，即係保險嚇，我又真係未試過有人客銀行會過多咗佢錢，我真係未試過嚇。就算你查得到嗰個月過多咗你錢，都係可以追翻啦，你都有記錄噶嘛嚇。但係最緊要嗰張單冇斷嚇，反而呢個係最重要嚇，因為停咗係真係買唔翻。我今日將呢個案例講俾所有投保人知道啦嚇。我都鼓勵大家盡量係用 auto pay 去交保費嚇，令到醫療保險或者高端醫療、自願醫保都好，唔好因為真係一啲突發事情而交唔到保費停咗，因為停咗真係未必買得翻嘅，好嘛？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哋今日講嘅嘢係有價值嘅話咧，記得俾心心我哋啦，係啦，同埋 forward 有需要朋友去睇我哋呢個 channel 啊！